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星期日保健日，保健日，保健日，保健日。新城資訊台。伴你出發，歡迎大家再一次收聽呢個節目啊！呢個節目呢，我哋都做咗都好幾年嘅啦。每一集呢，都我哋好虛心，希望透過一啲嘉賓佢嘅分享呢，能夠話俾大家聽，頭髮頭皮喺佢未有問題之前呢，請要正視。如果係甩頭髮或者頭髮頭皮唔健康的話呢，一定有辦法㗎。嗱，咁啊，而家爭取機會呢個節目之內打呢個電話號碼，我哋等大家電話㗎，31889089，31889089。我哋會有10位嘅朋友咧，透過呢個電話號碼，今日咧恭喜你哋將會得到咧由發再生送俾大家免費詳盡頭皮檢測，睇下你頭髮頭皮有咩事先。咁然之後咧有一次體會療程咧送俾大家試做嘅。咁上一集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其實我一路成個禮拜都好深嘅印象，因為嗰個年輕人幾靚仔啦，吳啟華咁啦，咁啊讀緊大學都 final year 差唔多畢業，咁啊佢都讀 science 讀科學嘅，咁但係咧有呢個甩頭髮嘅情況，咁令到佢都好苦惱。不過咧亦都喺呢度揾啱咗方法。咁我上一集見佢咧都好翻好多。我記得佢原因咧就係嗰個頭皮咧就嚴重發炎，咁啊加上壓力啊，同埋就係可能出邊就惹到啲真菌啊，所以就發炎甩頭髮甩得好緊要。咁啊呢一集咧我哋應承大家，咁啊都會阿 Lily 你深入講少少，究竟Lily 黃生我哋用啲咩方法，點樣去對症下藥，幫阿 Ronnie 解決頭髮上一次發炎嘅問題咧 ？Lily 嗱，如果係屬於咧佢呢種徵象嘅話咧，佢時不時第一佢會頭痕啦，會發炎啦，會咧即係甩頭髮咧，特別係而家秋天甩得仲多。因為點解咧？佢下邊咧大量嘅真菌咧喺度滋生緊嘅。咁啊咧想咧係做好佢呢個頭咧，第一時間咧肯定係要殺菌，同埋咧消腫，同埋咧係咧要去膿排毒㗎。咁喺呢個時候咧，佢根部咧先至可以咧吸收到營養，做到呢一刻咧，佢甩頭髮咧就改善咗，同埋咧頭油咧亦都改善咗，頭痕亦都改善咗。做完呢一 part 之後咧，就咧頭皮 OK 咗嘅，我哋梗係要同佢做生髮啦。咁啊咧，佢呢一 part 咧，我哋點樣咧係咧做到佢可以有呢個功效咧？因為點解咧？我哋有咧純中草藥嘅，即係藥水啦。咁我哋都係經衛生署喺監管嘅藥啦。咁啊亦都有咧我哋嘅儀器嘅，即係我哋嘅係用嘅物理療法係同佢做嘅。因為上一次我見到 Ronnie 其實睇翻佢啲相片咧，開頭佢都擠得都嚴重啦。咁即係你哋嘅方法對於佢嚟講咧，有一個即係好明顯改善。我想問多少少，你話秋天即係通常都係呢啲細菌啊會滋生嘅高峰期，係咪即係而家啲經已開始係㗎啦？滋生細菌嘅高峰期咧喺夏天。因為點解咧？夏天滋生你唔過，因為夏天咧我哋血液循環得快，咁啊喺呢個時候咧，望落口咧，佢會咧擴張㗎，咁啊變咗咧，你係咧即係油脂分泌咧可以排出嚟嘅。好啦，到啦秋冬天咧，天氣咧一乾爽咧，我哋望落口咧就會收窄，咁啊咧你就咧透氧嘅程度就會少咗，喺呢個時候咧真菌咧就會成為溫床啦。咁啊咧，如果你發覺咧你秋天咧係頭髮甩多咗嘅，真係要即係要好地即係處理一下啦，因為呢個情況咧係唔正常嘅。秋天咧我哋咧係會有少少嘅脫髮現象，但係唔係咁樣甩髮嘅。咁如果你係話覺得有頭痕嘅、頭皮屑嘅呢個情況係更加唔正常嘅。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而家立秋都過埋啦，係啊，甩少少頭髮正常嘅。咁聽完呢嚟講咧，我今日先再重溫呢一課，真係有得頭髮請你不如打呢個電話號碼，我哋想送一次即係免費詳盡頭皮檢測俾大家，即係望一望緊呢個夏天你有冇中招啊？31889089立即打嚟。未都恭喜上一集 Ronnie 啦，透過呢個方法頭皮嘅問題解決咗，有翻信心並且可以專心讀佢嘅科學啊！好啦，到今日啦，咁我就喺旺角黃生 Lily Centre 嗰度啦，咁就揾到位陳小姐同我傾嘅。陳小姐你好。係，你好。咁其實點解會揾陳小姐傾偈咧？就啱行入嚟嗰陣咧，我發覺個頭髮冇問題啊，係咪嚟探朋友啊定係咩咧？咁因為陳小姐咧就短髮，但係咧就攣攣地，同埋都幾厚。咁但係當時你陳小姐甩頭髮個重災區喺頭嗰邊個位啊？頭頂後邊啦，同埋前邊
都有。個額頭嗰度都有啲。係啊。咁係嗱，而家我起身啦，你都幾好俾我睇。其實而家頭頂啲經驗即係好濃密，因為你頭髮都幾厚。我想問下，當時係幾耐之前都開始甩啦？3月。今年3月。係今年。即係半年前都唔夠啦。係啊。係。咁甩嘅過程係點樣樣啊？初好少嘅，但係後期就個速度係咁甩得好快，個範圍開始大，就好明顯。你知速度快到係點樣樣？係咪即係譬如一日都甩好多條啊？係啊，同埋2、3日個變化好明顯。咁我覺得唔係好妥啊。唔係咩啊？好驚啫嘛，直頭。咁嗱，係好短時間之內一個好大嘅範圍甩好多條啦。你點樣去面對當時嗰個困境啊？都係上網啊，揾下醫生啊，或者問啲屋企人，其實都有嘅。咁就多方面去揾啲資料。但係未有咁快有好多嘅 feedback 翻嚟，揾邊一位，因為佢都要問邊一位好啲。我同咁多朋友傾過，好多都係問好多朋友，問親戚，自己上網揾啊。咁嗰陣，譬如你話你睇到醫生啦，醫生話你係咩事啊？佢就話我其實睇落身體冇乜嘢問題。咁我話想驗血，不過佢話其實都冇乜需要，即係呢個途徑好似唔係好大嘅作用。不過我都係要求叫佢驗一驗，因為唔知身體會唔會有其他真係唔舒服。咁我就兩邊我都試下去睇，不過驗咗出嚟都話冇事。係。咁所以甩頭髮同埋個血啊，同埋身體本質都未揾到問題。冇。咁跟住點啊？咁跟住又係上網同埋等啲朋友嘅 feedback 咯，係咪？係，因為都未有覆到我，咁我就自己就真係上網揾啲資料，睇下有冇邊啲即係新髮公司或者其他嗰啲，睇下可唔可以有冇頭緒啦。其實咧嗱，咁一路揾個頭髮照甩㗎嘛，係咪？頭髮唔等人㗎嘛。嗰陣嗰個心情或者有冇做過最大嘅打算、最壞嘅打算？有㗎。你嘅真係最壞打算，譬如男人剃光頭啦算啦，或者係冇晒頭髮咪最多快快脆脆揾個老婆把啦咁。女士啦，咁仲要做嘢嗰陣，你有冇諗過最壞嘅打算？仲係咁咧，又仲未揾到辦法喎。都可能戴假髮㗎。係啊，我都諗到應該係咯。我其實等你講呢兩個字，因為冇辦法，真係唯有戴假髮，即係你見人啊嘛，因為係啊係啊。咁我想講屋企啦，比如上一集咧就嗰個人 Rodney 好細個，佢媽咪就好擔心，佢媽咪咧仲緊張過佢。你咧，譬如你問過朋友、問過屋企人，其實佢哋係咪真係為你好擔心？可以講下個情況。就唔係太擔心住，因為初就好似都係一啲普通嘅事嚟嘅啫。但我見都即係大家都好忙啊，咁我就即係我自己去處理啦，咁樣咁我自己嘗試去揾睇下有冇邊啲公司可以幫到自己。係啊，都係要試嘅啫。就算你西醫都係要試。不過我講啊，其實屋企人嘅擔心啦，不過可能佢俾你知道佢哋擔心咧，就為免你更擔心，所以咧就 cool 啲。但係其實即係屋企人都互相支持，其實佢哋應該擔心。我想問嗱，我知道阿陳小姐你係上網揾到 Lily 同埋阿黃生佢哋啦，你係打啲咩字揾到佢哋嘅咧？脫髮啦、新髮啦、皮膚所有。咁其實除咗佢哋之外，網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資料啦。點解你會揾佢哋咧？我聽到其他嘅嗰啲，即係喺佢嗰度試過，咁啊啲個案，咁我都聽翻，即係唔同嘅個案。咁我有啲都有解釋到，即係唔同情況。係。睇落都可行，咁我覺得可以嘗試。即係睇一睇。其實今日咧，你做呢個節目同我一齊傾偈咧，其實你都係
做嘅一樣好有意義嘅事，因為之後咧仲有啲朋友可能會聽到你嘅聲帶咧，亦都知道呢個方法可能會幫到佢哋。嗱，頭先咧陳小姐咧講嘅咧，你唔使上網打啲關鍵詞啦，呢個網站咧 www.hearagain.com.hk 可以聽翻晒，亦都好似陳小姐一樣啊，之前聽過一啲嘅病症啊，一啲嘅例子啊，一啲朋友分享，希望大家都能夠掌握同埋知多啲關於咧頭髮同埋頭皮嘅問題係可以解決嘅。嗱，電話號碼31889089，31889089，而家立即打嚟啊！